少少咯，未試過真係。不過依家冇OK， 行啦。因為冇帶泵啊嗱，開跳黃行先。新車啟航。係喎， Stomp Jump 爬15 EVO， 哇屌啊！砰一聲嘅。得問下先啦。哇！你兩萬啫，冇嘢拍啊！我再拍豬佬啊！我新車我都唔知，唔係好熟悉啊！我要啲時間熟悉啊！叫你睇架車咩車嚟嘅？佢係啦，呢啲叫做深爬喎。喂，睇啲啊！睇住咩啊？哇！屌啊！喂，你一部有冇叫 EVO 㗎？有啊！都係我 EVO 嚟。點解一模一樣？哇！哇！後邊好個感覺好奇怪啊！踩慣咗 Enduro 後邊嘅行程。你睇慣隻硬架啫。哇！呼！部車而家行緊35，哇！啊！哇！真係，哎呀我 fuck 炒啊！ fuck， 冇事，甩撚咗腳。未關啊！我覺得呢部車唔啱你要賣咗。部車短咗。哇！你見咗部咁流嘅車？哇！有牛屎喎！係咪？點踩落去啊？哇！哎呀，俾德文放甩咗啦！唉，冇撚咗德文啊！唉，都係硬搞，都係硬搞好。唉。
收掣嘅。未慣啊嘛，屌你！體諒下得唔得啊？即係講奇怪嘅嗰陣。嚇，體諒下得唔得啊？哇！今日頭先啊，朱佬啊，爬石收掣喺架爬上嗰時咧，叫佢。